每逢月圓中秋，巨波要明月。每逢月圓中秋，把歌送青天。每逢月圓中秋，合家慶團圓。每逢月圓中秋，祝福滿橫家。月兒照我兩高高，歌聲傳千里。月兒照我伴着你，珍惜手兩牽。今年月圓中秋，願與君共賞。今年月圓中秋，樂與君共唱。食月餅係咪啊？有咩嚟㗎？屋有啊，仲有咧芋頭啊，仲有咧羊肚啊，仲有咧香港蓮蓉啊。每逢月圓中秋，主恩應記取。每逢月圓中秋，家家要感恩。每逢月圓中秋，幸福感倍添。每逢月圓中秋，祝福你萬遍。月兒照我想起主愛神溫暖。月兒照我伴着你，分享住舊人。今逢月圓中秋，幸福要重唱。今逢月圓中秋，祝福你萬遍。嗱，中秋節上啊，將祝福送俾佢哋嘅兩期好唔好啊？好啦，手情友，得因主愛護，能做快樂人。神常維護我，祝福人生滿希望，同主可以同行。記住啊！年年歌聲，唱作主恩，常從人感激他回應，心中真興奮，與主同行，基督親引路，全力向前行，全無後顧。有平安心，人生滿希望，盡一生奉獻，力作主工，定路要緊跟，常聽神聲音，感激他回應。感激耶穌，多謝耶穌，因為乜嘢啊？嗱，咁陣間咧，我哋就做。舉手啊！名啊！第一位咚咚咚羅耀輝。邊個羅耀輝而家嚟？輝仔，輝哥。講嘢啦。好啦，嗱，而家咧我哋做個啦，你哋係嘉賓啊，我行埋嚟嘅，唔使你哋行出去啦。OK。嗱，我俾定定先啦。我太肥啊！好。羅咩？羅耀輝。好，羅耀輝弟兄，而家我問你，你係咪願意真心真情相信耶穌，同得幫人救主啊？願唔願意聽歌？掌聲，羅耀輝。嗱，你太太揸住。咩意思啊？你張相啦，你哋。咁你而家已經係天父女啊嘛，你而家你揸住一個就揸住，我揸住。你冇知。好，預備，一、二、3，照。先咗幾次，收埋去啦。好，第二位，就送俾你呢個。好，下一個。你張咩財話？譚景財。譚景財，譚景。而家上張照先，嚟。一張咩相啊？李仔，有冇攞過來？有咩財？你冇照。成為天父嘅兒女，肯唔肯呀？肯謝主。你如果願意相信耶穌啊，係一啖細好嘛？嚟，啲費少少禮物嘛，
cây chỉ sinh được cái bệnh đấy cho quay Điểm.愛你心不變。